點啊神父？大家好，我機械神父。係得啊，點啊？咁我都想分享少少開學嘅一啲少少趣聞啦。其實咁因為同咗因為財哥都知我教小一嘅數學啦，係啦。咁咧通常見到啲小一嗰啲學生咧，就同嗰教法上面咧，唔可以同高年級嗰啲教法唔同嘅。一年級嗰啲真唔可以唔同啊！唔可以同3、6年級嗰個教法。佢一樣，不可以係雙重否定咗。不可以一樣。係以為聽錯，OK， 繼續。係啦，咁因為一年級咧，咁基本上你學嗰啲嘢都係好，即係對於佢哋嚟講難，咁都要用啲比較生動啲嘅方法去教啦。咁通常咧，我每一次入去一年級嘅課室裏面咧，我就真係好似做場大戲咁樣樣，好似教啲小朋友，係啊，教扮谷 Sir 咁樣樣去教咯。因為你教賭波啊！班識神谷 Sir 咁樣入去啊，先。谷 Sir 咁樣樣帶住副超咁樣入去咯，黐線得嚟啦！係點樣咧？冇，即係好似即係總之好似入去就已經係表演一場 show 咁樣樣，俾啲小朋友睇，話去對佢哋吸引個數學嗰個興趣。可唔可以用聲音嚟做個廣播劇嚟聽啊？觀光入場啊！如果我而家想識乘數表咁樣，點教？但係一年級唔係乘數表啊嘛。一年級未？加減唔係啊！而家暫時我教緊係方向咯。哦，方向。即係上下左右。係喎，數學嘅喎，方向。上下左右一開始好簡單嘅啫，跟住其實好簡單。我擺幾隻公仔落去就例如好似小白咁樣樣擺喺度，即係小白喺烏沙奇嘅前面定後面啊咁樣，即係用呢啲咁嘅方法去。係啦，咁樣去，係啦，呢啲先，係啦，即係用呢啲咁嘅方法吸引到小朋友。你有冇做呢啲聲先？你有冇做？有啊，我接近嘅啦，用呢啲方法。你試下，示範下真係。好激！唔係啊，直頭係成個好似對住小學生咁樣釘一次啊！屌啊！係啊，各位小朋友嚟啊！係啊，小朋友，嗱你見到前面咧有烏沙奇同埋小白，咁啊烏沙奇咧咁喺小白嘅前面定後面咧，咁烏沙奇就係咁樣樣。好屌嚟啊！但係你要明白，所以喺小一面前咧要做到好白痴嘅地方。所以啲人有冇細路話你戇鳩啊？谷 Sir， 唔係喎，阿 Sir，我想講，你咪撚黐線啦！有冇啲小一咁講啊？唔會咁直接嘅，不過啲小朋友係 buy 呢套㗎而家。中意啊，係中意啊！小一啊，小一咋，唔好咁要求啦。但係你話之後小3、小6嘅話，就真係好跟翻教科書嘅方法照教咯。我都未講正題，包咗咁大。正題係咩？正題係咩先得㗎？正題係其實好小事嘅啫，因為咧咁我教小一，咁跟住咧本身教緊數、教緊功課啦。跟住有個小朋友咁就即係因為啲小朋友可能係嗰啲過度活躍或者係唔係好專心嗰啲小朋友嚟嘅，咁我都叫佢咁你不如坐翻前面聽下我講嘢先啦，聽完我講嘢我再俾你點玩都得啦。跟住佢唔聽，跟住我就講咗句話你再咁樣嘅話我就同你班長講，跟住佢再唔乖我就用土罰棍土罰你㗎啦。唔係，跟住佢爆喊。我冇睇嘅。咩啊？咪知咁熟中路嘅，知嘅，即係咁樣就懟埋佢咯。係啊，跟住喊啦，跟住由咗佢喊，因為正常小朋友咧，佢喊夠一個程度嘅話，佢就會自然收聲噶嘛。但係佢繼續喊，跟住我再講話，你繼續喊，我就同你真係同你班長講。跟住佢瞬間就喊，即刻收咯，所有即刻收。然之後同個班長講話佢咁嘅情況喎，跟住話唔緊要啦，佢喊爆咁樣。即係我覺得。而家啲小一咧，即係相對嚟講都係要用啲唔可以太過嚴肅同埋太過正直嘅。我反而想講下個家長嗰個反應。係即係家長就其實唔係太中意嗰啲，算啦佢喊包啫。但係其實每個小朋友尤其其實佢係唔識表達好多嘢，屋咗喺入邊噶嘛。因為我細個咧，通常因為咧，如果用一年級嘅方法教嘅話咧，我就會真係好直接同個家長講話你試下真係俾一啲好佢中意嘅嘢佢，因為啱啱前排有啲家長嚟睇嗰啲即係類似課程介紹日咧，跟住個家長直接同我講話，喂，我小朋友咧佢對數有啲抗拒，佢問我點算？即係我同佢講話你直接真係攞一啲
佢中意嘅嘢去作為一個代表嘅例子去教佢，即係啱啱開教位置啊嘛，咁啊教佢即係佢中意嘅公仔擺喺好似十字架咁樣，咁你就同佢互動下咯咁樣，即係我覺得用呢啲嘅方法可以幫到小朋友嘅，即係我相信可能 chatroom 都有啲家長可能都小朋友都大致差唔多 K3 小一二咁樣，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俾小朋友對於冇咁抗拒咯，咁就係啦，大致上係咁樣咯。你自己有啲咩之前咩細個啊？因為牙粉細個好似都係嗰啲。我而家都係啊，其實。你真係驗過嘅，係即係睇咗醫生。同埋有問過，因為我之前教唱歌咧，好多老師啊，或者有啲係治療嗰方面㗎啦，我有問過嘅，都幾肯定係㗎啦。同埋因為我就算屋企啦，我都係做唔到一件事嘅，我要同時做3、4樣嘢嘅。OK。係點解會跟台跟得咁足？就係因為通常打緊機，左邊睇緊波，右邊係聽緊台嘅。係啊，所以係有時反而我覺得逼一個人淨係當下做一件事咧，未必係對佢嚟講最有效率嘅。即係因為個個學習方法都真係唔同㗎。冇錯，即係都有個難處嘅做老師。係有時對佢嚟講咧，佢做幾樣嘢，其實佢係會集中過做一樣嘢係喺度浮啊，因為佢要好快咁轉移注意力啊。即係因為老實講，你做教師一個人對住20零個小朋友，其實好難搞啊。係真係好難，真係話好針對性咁樣去教好個小朋友，只能夠係一個有時候有時限啦，跟住有一紮人啦，咁你始終冇辦法，真係好似真係可能啲小朋友真係唔好彩係有過度活躍，或者佢本身係個人好 depressed 咁樣，其實都好難話真係1對1咁樣教翻好佢，只能夠係盡量用中間嘅方法去教咯。咁但係長程嘅話，即係其實都想小朋友喺讀書嗰陣時係想開心嘅。即係你話中間你話考得唔好、讀得唔係好嘅話，其實即係好老實講，你小學開始嘅咁慢慢玩下先咯。你上到老實講都係上到小5、6尾嗰啲位，你再慢慢搏翻嚟咯，呢啲嘢都係。香港嘅下一代靠你㗎啦，基神父。盡量啦，但係我見啲手足係咁笑教學界耶穌。冇錯，神父。但係啲手足係神父。啲手足係咁笑，我就係教咩？教賭波。位置 Q 咯，唔識㗎呢啲我都係麻麻地識。嗰啲大細嗰啲啊。唔識啊！呢啲都係麻麻地。咪講真，其實都係方法嚟嘅啫。係，其實方法之一，即係總之用一個最好嘅方法去教到小朋友，即係譬如其實佢哋講位置 Q 咧，即係譬如個細路好撚中意賭馬嘅。咁你而家4號田雞而家就喺中意賭馬，田雞就喺潘頓後面啦。咁然之後，但係呢個時候潘頓就拉馬，咁田雞過咗佢，咁而家田雞排第幾啊？咁樣即係咁樣，即係用一個方法。我驚佢用啊！係啦。嗱，即係其實我問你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假設而家田雞第2名，OK，潘頓第3名，OK，潘頓過咗田雞，咁而家第幾名？係啦，咁而家潘頓第幾名啊？係第2名㗎嘛，唔好諗住過第2名係第1名，係過第2名係第2名。嗱，你可做之才。你啱啱咧，尋日有同床哥傾過咧，嗰個得失球問題，其實都可以用喺數學上面㗎，加減數啫嘛。我話你教賭波啦。Yes。唔係，我就係特登就係同床哥話因為我本身係紐卡素球迷嚟嘅，咁我計翻條數，咁紐卡素你而家得失球咁樣狀況，我都係排第3名啫，點都係。啲得失球加減數，係啦，加減嘢嚟嘅啫，真係好簡單嘅數嚟嘅啫。都可以運用入去，所以其實數學真係好緊要㗎。Yes，中學嗰啲點解釋啊？中學嗰啲開方啊，中學就計賠率啦，概率係嘛？係真係計賠率啦。中學真係開始真係教你概率嘢啦。係啦，真係認真計啊！究竟1.68嗰條數同你真係你邊個着數咧？咁樣，但最尾其實都係等同，就係概率。但係最尾都好似米笑咁樣推完即歸零。冇錯，所以都係打悟空穩陣，所有嘅結局都係走向0。係啊。好，大致上咁樣。OK，謝謝你。好，就咁，再見。拜拜。拜拜。